即係你會遇上嘅交通問題係咁樣。哇！我都覺得係非常。你唔好以為你喺南半球你就我打唔到你啊！真係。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啊！唔係又唔使咁大反應嘅，即係我哋見到我哋梗係覺得正啦。但係我真係有個小學同學係去咗移咗民去嗰度啊，住咗10幾年之後佢翻嚟啊，係啊，喺悉尼，咁啊住咗10幾年，跟住佢決定回流喎，翻嚟啊20幾歲嘅時候。嚇？係啊！喺呢個咁樣嘅地方，原來仲會捨得走嘅咩？係啊，佢講嗰樣嘢，我又覺得好似有啲道理嘅。咁啊，即係因為可能真係佢覺得係唔夠競爭力啊，自己佢每日住喺嗰度，佢每日就好寫意、好正咁樣。同埋佢話佢係翻一份 sales 㗎啫嘛，做一份工。咁佢係可以，如果老闆唔翻嚟咧，佢譬如鋪頭開到8點咁咯，佢晏晝3點佢就收到，跟住自己翻屋企㗎咯喎，可以咁樣喎。佢係老闆因為。唔係啊，老闆咪打翻俾佢咯。咁你今日有冇開鋪啊？晏晝佢話冇啊，晏晝都冇乜客，我收鋪啦咁樣。就得㗎啦，又得喎，又 OK 喎。咁我話咁你收咗鋪，你咁早你去邊啊？冇啊，去下 party 啊，大家去下飲下嘢啊咁樣。咁我話幾正喎咁，跟住話係啊，你一日咧真係幾正啊！佢差唔多10年係咁樣。咁佢係因為10年都係咁，所以佢覺得唔正呢件事。荒廢咗咯。係啊，佢真係覺得唔夠正，即係佢覺得，因為佢到20幾歲嘅人生啦，咁佢由大學畢業嘅，咁佢又覺得我應該要令到自己更加有競爭力，即係令到自己可以識得處理多啲唔同嘅事啊咁。佢決定回流翻嚟香港，就試下做我哋嘅工作。佢因為覺得香港係一個競爭力好大嘅地方。咁如果我能夠喺呢度都競爭得好，咁我到時翻去悉尼，我咪可以好叻咯咁樣。佢喺度留唔留到3個鐘啊咁？即刻後悔。翻到嚟，佢由機場出去啊，市區已經後悔啊！哇，咁耐嘅，好塞車啊咁樣。佢應該即係我覺得佢應該要後悔嘅嘢咧，係佢諗住，譬如喺澳洲翻咗嚟呢度。學識咗點樣去競爭，有競爭力之後，再翻去悉尼呢一個決定，佢應該後悔啊！因為如果你學識咗，你有競爭力嗱，你係勁嘅，你好叻啦，力爭上游咁樣，你翻到去澳洲，你邊度有用武之地啊？其實你自己做邊啲人啊？係，即係講緊佢好正常，每日都8點鐘收工咯，咁叫有競爭力㗎咯喎。然後又或者佢喺香港嗰度，佢學識咗，哇，好競爭啊，我好勁啊！8點鐘收工唔係嘛？我開到12點咁樣，跟住一路坐咯，完全冇人理。因為大家都係晏晝3點就收晒工，大家去開 party。係咯，佢唔應該話覺得會有翻去嗰個諗法咯。佢一係就永遠留喺呢度啦咁樣。咁但係我諗，如果佢本身享受咗。